好，唔該晒阿 Ray。好，咁啊，大家睇到熒光幕睇唔睇到啊？OK 啊，係嘛？可唔可以俾睇到啲回，OK，好應？清楚。係啊，好啊，多謝你。好啊，咁咧就係啦。咁我自己簡單介紹下自己啦。咁我係一位國際營養師協會嘅營養師啦。咁其實而家都係有負責一啲嘅體重管理同埋一啲嘅唔同嘅營養嘅培訓嘅。咁目的咧就係好想讓身邊嘅朋友咧可以得到健康 DIY。咁我哋嘅營養師團隊咧，其實都有舉辦咗好多線上線下唔同嘅聚會啦，咁都係自從疫情之後咧，咁我哋都係希望多啲人係即係多啲去關注健康啦。咁最重要就係自己識得去管理自己身體，因為健康需要管理，又係需要知識去管理嘅。咁好，咁今日咧，我哋就講下護心喎。係喎，都唔記得同大家去恭喜發財添。係啊，恭喜大家蛇年呢個係心臟更加壯健啊！嚇，咁今日咧我最主要咧就會講多少少喺草本方面嘅一啲方向，同大家去探討下嘅嚇。咁就會再加少少營養嘅知識啦。嚇咁其實咧心腦血管病咧，而家好多人都好關注嘅原因咧，係全球已經成為頭號殺手，已經好幾年啦。咁而香港咧喺2020年嘅時候咧，因為心臟病而死亡嘅人數咧，係比起2019年都遞升咗6.5%嘅。咁而喺香港心臟病死亡嘅人數咧，接近全港嘅死亡人數嘅1/10嘅喎。咁其實都係節節上升緊嘅。咁而個成因咧，如果係中醫嘅角度咧，就係講緊氣血唔順暢啦，嚇咁我諗大家都有聽過，即係個氣血唔好啦。咁但係西醫咧，大家都成日聽到話血管阻塞啊、堵塞啊，嚇咁其實係有咩去影響咧？咁我哋或者探討下，其實喺中醫嘅角度，其實係心係講緊係五臟六腑嘅最主要部分啦。咁心為君主之官，咁心係負責推動血液嘅，咁而血液咧其實係由氣去帶動嘅喎，咁所以心氣咧就係推動血液嘅循環好重要嘅一環嚟嘅，咁亦都主宰人嘅精氣神啦，所以成日都聽到係血氣，其實咧係血咧就係被氣去帶動嘅，咁氣係乜嘢嚟嘅咧？咁氣咧，原來咧就構成人體同埋維持身體健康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咁而係佢係協助呢個血液嘅運行啦，同埋津液啦嚇。咁嗰個排泄同埋嗰個嘅運布。咁其實如果氣咧喺營養嘅角度咧，就係講緊呢個我哋嗰個抵抗力啊，即係個免疫系統。咁如果氣好咧，我哋血行得好，我哋嗰個免疫系統都會好啲嘅嚇。咁所以如果咧我哋氣機不暢咧，就等於我哋嗰個血氣係運行得唔好咧，好多時就會有瘀嘅滯不通嘅情況出現，就係我哋中醫上面去講咧係氣滯啊。咁所以咧，如果血液運行唔暢順咧，我哋就喺五臟六腑裏面，我哋喺中醫嘅角度就講緊係有滯瘀啦嚇，咁同埋係好多時話痰鬱、痰結、痰濕都係關於呢一樣係血瘀嘅原因啊。咁有咩嘅症狀睇到咧？咁其實大家會留意到咧，有陣時咧，譬如頭痛、頭昏腦脹啊呢啲咁嘅情況。咁當然如果壓力大嘅時候都會影響。咁所以咧，基本上呢啲情況之下，令到我哋個血氣咧係會運行係會慢好多嘅。咁所以咧就血瘀嘅情況係比較容易出現。咁如果喺牙，因為肝咧開竅於目啊。咁所以如果喺眼咧係比較容易去睇到嘅，譬如有陣時我哋除咗黑眼圈之外咧，我哋眼白裏面有冇啲血絲啦嚇，咁同埋唔精神啦，呢啲情況都係講緊身體裏面嘅血瘀嘅現象喎。咁譬如好似個嘴唇好紫好紫啦，好瘀啦，個舌底嘅時候有發紫嘅現象，呢啲都係嘅。痰多啦，成日都好似有少少咳嗽咁嘅現象啦。咁甚至到咧就係淋巴腫脹啊，心慌唔舒服啦，咁嚴重啲咧就係心室可能痛嘅，同埋係有心悸嘅現象。
咁甚至到如果係年輕啲嘅朋友，可能成日經痛啊、腰痛啊、呢啲情況咧，其實唔同嘅痛症其實都係講緊我哋嘅血滯嘅。如果係中醫嘅角度，肚覺得成日都脹住啦，手麻痹啦，咁呢啲咧其實都係一啲象徵嚟嘅喎，我哋唔好忽略，因為其實唔容易我哋去知道自己個情況。咁但係如果喺西醫即係營養嘅角度去睇咧，我哋成日都聽到話。血栓啊，或者血管咧堵塞啊，咁呢啲情況咧就係我哋個血管壁可能係受到破損咯，或者我哋食入去一啲嘅食物係高溫煮嘅一啲嘅食物嘅時候咧，可能會令到我哋身體咧會產生一啲嘅炎症，血管裡面係會破損啊，咁等等咧都會有機會咧令到我哋嘅血管有堵塞嘅現象，因為如果個血管壁破損咗咧，我哋就會容易形成一啲疹啊，一啲。再嚴重啲就會有一啲嘅血栓嘅情況，咁甚至形成一個嘅粥樣硬化啦。咁如果簡單嚟講咧，唔好意思啊。簡單嚟講咧，就係如果我哋嗰個可以形容咧，就好似我哋一條路啊，通唔通啊？我好中意形容咧，就係血氣通唔通，就好似我哋喺一條嘅大路嗰度咧，究竟有冇阻塞？如果喺個腦嗰度阻塞咗咧，我哋就成日聽到嘅血中風啦，即係我哋嗰個腦中風啦，或者腦缺血啦，呢啲都會影響嘅。咁如果喺眼嗰度係有阻滯咧，就有陣時個眼朦朦啦，睇嘢唔清啦，嚇咁或者一啲眼部嘅靜脈曲張啊，呢啲咁都有會發生嘅。咁如果喺個心嗰度有阻塞嘅話咧，咁就係心肌缺血啊、梗塞啊，咁心臟病啊呢啲情況啦。如果喺個手嗰度有阻塞咧，有陣時係可能有啲嘅瘤啊，或者係我哋手腳凍、腳凍啊呢啲情況都係講緊我哋嘅血滯。出現嘅情況嚟嘅，咁如果喺我哋嗰個胃，而家比較都市人多咗係咩咧？個胃成日揞住啊，消化唔好啊，咁其實同血瘀都有關係嘅嚇。咁甚至到咧，如果係個腎呢啲咁嘅器官出現嘅時候，就會有腎嘅硬化、肝出現就有肝硬化呢啲情況啦。咁所以大家唔好忽略啊。咁好多時咧，到呢啲嘅徵訊發現嘅時候咧，我哋就去睇醫生。咁可能就要食藥噶啦，咁所以最好咧就係即係上醫就係治未病啦。咁嗱，血管堵塞咧有咩嘅情況我哋會導致咧？咁頭先講咗徵象啦，咁其實。都市人呢啲情況都容易出現嘅，唔好忽略咯嚇，因為原來我哋頭先如果喺中醫嘅角度去講咧，大家會容易啲明啊嚇。咁因為如果我哋唔喐，成日都坐喺度，可能撳電腦啊，或者係睇手機啊，咁其實我哋就整體嗰個血氣流動得好唔好咧？一定唔好嘅。咁所以咧就容易有頭先講嗰個情況。咁點解過度嘅思慮都會影響咧？因為身體好奇妙嘅。如果當我哋咧某一個器官係過度咗去工作嘅時候咧，我哋所有嘅血氣為咗要去鞏固呢一個咁嘅動作，呢個咁嘅行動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所有其他器官嘅血氣都可能去晒個腦，咁變咗其他器官需要嗰個嘅血氣嘅運行，大家係咪相對會減低咗？咁所以咧呢啲都會有影響嘅。咁甚至到係捱夜啦，咁唔瞓覺啦，咁呢啲都市人都會比較多嘅嚇。咁你會發現咧，就係呢啲情況係朝頭早起身可能會覺得啊瞓緊頸啊呢啲咁嘅情況，其實都已經係講緊我哋係血氣係流暢得唔好嘅。咁中意飲凍嘢啦，好中意涼冷氣啦，咁大家都好明啦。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你話個血氣運行得好唔好咧？一定唔好啦。咁中意食一啲油炸嘅食物啦，香口嘅打邊爐啦，而家最開心噶啦，係咪？咁即係要留意啦。咁呢個反而調翻轉就會容易形成係頭先喺一個血管嗰度講緊一啲膽固醇嘅情況出現啦。咁如果吸煙飲酒咧，呢啲就會影響我哋嘅肝部啦，嚇咁亦同時亦都係影響我哋嗰個血氣嘅運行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啦。咁所以咧，如果喺呢啲情況之下咧，喺我哋中國嘅歷史上面，如果我哋嘅智慧係講緊咩咧，就係要去化瘀啊，活血化瘀成日聽噶啦嚇。咁即係話要做咩咧？就係理氣活血。
驅濕化痰，咁即係做啲乜嘢咧？咁其實如果喺我哋中國嘅一啲嘅草本上面咧，陳皮大家都成日都聽到啊，陳皮好好嘅喎，一兩陳皮一兩斤喎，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嚇？咁因為咧，其實如果喺陳皮裡面咧，因為佢含有好豐富嘅川陳皮素、橙皮苷嘅一啲同類嘅植物營養素咧，原來喺草本綱目裡面咧，佢係可以醫到百病嘅。咁甚至到咧係即係理氣驅濕啦嚇，咁所以咧消痰係有好大嘅功效。咁而喺科研上面咧，亦都證實咗佢係可以減低三酸甘油脂嘅。咁唔單止係三酸甘油脂喎，咁甚至到係減低呢個膽固醇咧，低密度脂嘅蛋白膽固醇係非常非常之有效嘅。咁而另外咧就當歸啦，咁當歸咧大家都知道係血中性藥啦，嚇咁而佢有呢個能夠逐瘀血、生血，同埋使到血管血脈通暢同氣血係並行嘅。咁呢個咧原因就係當歸咧含有亞藝酸嘅分類嘅植物營養素啊，嚇咁對呢個咧去瘀驅濕咧係非常之好嘅。咁亦都有助減低呢個血栓嘅形成嚇，咁亦都有研究指出咧，如果係進食咗3天之後咧，其實係除咗有效去減低呢個血栓嘅形成咧，其實佢對一啲血栓濕重嗰個嘅情況減低，亦都可以達到42%，所以非常之好嘅功效。咁而另外一個就係沙棘啦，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沙棘喎嚇，咁如果知道嘅朋友就知道佢咧，其實沙棘咧仲比恐龍仲要早出現被發現嘅嚇，咁恐龍時代大家已經知道好耐之前啦嚇，咁佢係一個好大自然嘅神奇嘅一個植物嚟嘅，因為含有異鼠李素呢啲嘅同類嘅植物營養素，有咩好處咧？就係幫助呢個活血散瘀啊！嚇咁對一啲咳嗽去痰咧消化不良呢啲係非常之好嘅嚇，咁所以咧佢有抗氧化同埋去炎啦，預防血栓嘅形成。咁佢同陳皮嘅分別咧就係咩咧？佢除咗可以降低壞嘅膽固醇之外咧，佢可以提升好嘅膽固醇。咁亦都有一啲研究指出，只要進食18天咧，咁低密度脂嘅膽固醇咧，佢係減低24%，而高密度脂嘅膽固醇，即係靚嘅膽固醇，仲可以提升13%嘅。咁所以咧，佢係非常之而家喺呢個中醫界裏面，亦都係其中一個咧係好受歡迎嘅一個嘅草本啦。咁如果結合西方嘅營養嘅食療係可以加咩咧？就係原來加埋呢個奧米加3脂肪酸係非常之好嘅，因為 Omega 3咧大家都知道對心腦血管係非常之好啦，佢有助係穩定呢個膽固醇同埋三酸甘油脂啦。咁而且佢亦都係細胞膜一個好重要嘅成分，咁可以幫我哋咧喺食物嘅穿透性係非常之好嘅。咁而另外咧卵磷脂啦。卵磷脂大家而家都比較多去即係認識嘅，咁因為佢係血管嘅清道夫，咁清血液裡面嘅一啲油脂係非常之有效嘅。咁如果呢3個結合嘅時候咧，咁其實就係我哋講嘅心腦血管嘅3大基礎護法啦。咁如果係食物上面咧，其實咧都有一啲嘅食物咧係或者係亦都有同樣嘅協助嘅對呢個嘅心補心啦嚇。咁譬如好似綠茶啦，咁而家最近亦都多咗好多研究發現咧，綠茶咧係有降低呢個心腦血管病嘅風險嘅嚇。咁因為喺綠茶裡面咧有呢個綠茶裡面嘅茶多酚啦，同埋兒茶素啦，咁有抗氧化同埋抗發炎嘅功效嘅。咁nuts 就一啲堅果啊，咁堅果咧就含有單元不飽和脂肪啦，同維他命 E 啦，有抗氧化嘅功能。咁所以大家都知道對心腦血管亦都有幫助。不過小心就係因為佢都有大脂肪嘅，咁如果要比較需要減重嘅朋友咧，就唔可以食得太多咯。嚇咁，繼而就係一啲五穀雜糧啦。咁美國嘅研究亦都發現，五穀雜糧亦都可以減低呢個心腦血管病嘅風險嘅。嚇咁，但係真係揀啲有機靚嘅啦，因為而家好多一啲嘅穀物類咧，佢哋都擺咗好多嘅加添劑落去，因為係有效咁樣去增加嗰個嘅銷售度咯。
咁另外咧就係頭先講過Omega 3啦，咁係一啲三文魚同埋而家其實咧就三文魚都有污染啊，咁係青魚啦，同埋一啲深海嘅小魚咧就比較係即係多去用噶嚇，咁佢又可以減低呢個心腦血管嗰個嘅風險，亦都達至17%嘅。咁繼而咧就係水果同蔬菜啦，大家都知道。咁係水果，我哋要食幾多份呢？咁其實最呢個係世衛亦都建議我哋最少都要食2份嘅，每一日2份係自己拳頭嘅，用自己嘅拳頭去睇，唔係人哋嘅拳頭，自己嘅拳頭2份。咁而蔬果咧係講緊五色嘅蔬果咧係5份嚇，咁呢個都會減低心腦血管病嗰個風險嘅。嚇咁，如果你話啊，我即係平時都係食少少嘅啫，食1碗2碗嘅啫喎，咁你就要加翻嗰個份量啦，跟翻自己個拳頭。咁另外咧，行路好緊要啦，我哋唔需要好大嘅運動量，但係行路1萬步，原來唔單止係對我哋嘅下肢嗰個積血咧，可以增加個血液循環度之外咧，原來對我哋嘅腦部嗰個刺激咧，同埋我哋係預防呢個骨折咧，係都係非常有效嘅嚇。咁另外咧就係我哋最後講蛋白質，蛋白質其實係咁多樣嘢裏面最緊要，因為佢係所有營養素嘅載體。海鮮啦、肉類啦，係我哋成日講話個原則係咩咧？就係大家都知道啦。如果有上營養課嘅朋友就知道4隻腳不如咩啊？3隻腳，3隻腳不如2隻腳，2隻腳不如1隻腳，即係植物性嘅蛋白質。咁呢個係好重要。咁今日咧唔會同大家細緻去分析，不過鼓勵大家可以去上下營養課啦，咁就會更加清晰。咁如果你發現咧，好多時我哋食物上面我哋未必能夠完全去調衡得到嘅，咁不妨可以考慮下一啲嘅營養補充啦。咁我自己咧選擇紐崔萊都已經有即係幾十年啦，真係全家去使用，係因為我都選擇呢個品牌嘅原因咧，係因為佢係全球唯一一間自設天然有機認證嘅農場啦。咁有四個唔同嘅農場啦，咁有過1000位嘅科研嘅學家啦，咁佢哋係深研咧，就係點樣係將超過200幾種唔同嘅植物營養素咧，係透過唔同嘅一啲嘅科研去利用一個更加科學化同埋係有效嘅萃取方法咧，係將佢即係去研製出嚟啦。咁而佢亦都由呢個泥土去到種子，去到呢個嘅製成咧，全部都係非常之嚴格嘅監控咯。咁我都有過去嗰邊去睇，原因咧就係睇下佢究竟整個嘅過程係咪真係好似佢講咁。咁而家其實咧喺 YouTube 上面，大家都可以揾到好多實地嘅監察，因為佢哋都已經完全係開放喺呢個透過人造衛星可以俾大家睇到嘅。咁最重要就係因為佢已經喺中國咧，亦都係幫14億人口咧去做一個嘅監察啊！中國嘅居民膳食指南咧，亦都係由佢去負責做編製。咁即係14億人口嘅嗰個嘅食材啦、早餐啦，亦都係由佢而家係去負責嘅。咁而亦都係全對中國奧運選手去指定嘅官方營養食品已經超過10幾年啦，咁所以咧，佢哋都可以食到嘅食物咧，係呢個咁嘅補充品咧，咁我覺得都大家可以去選擇。咁而最近佢哋亦都開始去研發一個嘅草本啊，咁係將你會見到咧，就係獨家係佢哋研發咗一個神農系統，係將透過唔同人嘅體質啦、虛寒或者係佢哋嗰個個可以接受嘅程度啦，咁佢哋研發咗唔同嘅一啲嘅漢本水嘅一啲嘅配方，咁係協助我哋咧更加有效去補充，特別係心腦血管病啦、糖尿病啦、三高呢啲咁等等嘅問題。咁好啦，咁我就再去講翻咧補心。咁頭先講緊咧，呢3個嘅選材其實係好好嘅，不過就要留意佢哋嗰個嘅會唔會有污染啦。因為而家喺中醫嗰個選材方面咧，佢哋好多時都擔心係重金屬啊各方面。咁而呢個紐崔萊佢哋亦都係用咗廣東新會嘅陳皮啦。咁亦都用咗選取咗甘肅文縣當歸，因為係冇硫磺嘅污染。咁另外就係沙棘，亦都取材要呢個新疆嘅。
嚇，咁佢哋係一個嘅一條裝嘅一個好輕易嘅一個飲料啦，咁係大家可以去選用嘅嚇。咁而亦都有官方嘅一啲研究咧，發現咧就原來係透過呢一個嘅保心飲品咧，係48小時，即係2日啦。咁已經係有顯著對呢個保護血管嘅內皮嘅一個炎症咧，係減低57%，而對呢個低密度脂膽固醇咧，亦都可以減低52%嘅。咁呢個都鼓勵大家可以去探索一下。咁如果係結合呢個營養素咧，頭先都有講過啦。咁除咗呢個保心之外咧，奧米加3脂肪酸啦，卵磷脂維他命 E 粉或者維他命 E 片啦，咁呢個都係可以協助成為呢個，即係可以協助呢個血管嗰個嘅清理嘅。咁另外就有一個綠茶嘅精華。咁呢個都係可以頭先提過啦，就係含有呢個茶多酚同埋兒茶素，可以有抗氧化嘅功能。咁佢一粒咧就已經等於50杯綠茶嗰個嘅兒茶素，咁所以都係值得去可以去選用嘅。咁而另外就心臟咧，亦都係好重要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嗰個嘅副酵素啊。副酵素咧係我哋全身我哋嘅細胞都有副酵素嘅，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咁但係心臟咧係最需要嘅嚇，亦都係最多嘅。咁其實25歲之前咧，我哋身體係自己可以製造，不過25歲之後咧，我哋係冇辦法可以去製造，因為佢本身係需要好豐富嘅維他命同埋礦物質咧，先至可以去合成喺我哋身體內合成。但係過咗25歲咧，係比較我哋係一路會減低嗰個合成嘅量啊。好，咁啦。如果大家知道咧，頭先我有講過，一開始咧講就心為君之官啦，嚇咁原來肝咧係為心之母喎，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咁即係話，如果肝咧好咧，其實成日都講話肝係我哋身體嘅大總管啊。咁如果大家係想認識多啲，係除咗頭先我好簡單去解釋咗係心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去護理得到之外咧，咁其實咧我哋都鼓勵大家去認識下肝啊。嚇咁，因為如果肝好，我哋所有嘅器官各方面，除咗係心臟好，我哋血氣好之外咧，其實我哋肝腎肺脾呢啲全部都係會受到保護嘅。咁我哋嚟緊咧係我哋嘅15號或者16號咧，我哋都有一位邀請咗一位老師咧，佢藝員老師啊，咁佢就特別咧就係喺肝嘅護理方面咧，佢開咗一個嘅護肝嘅配方，亦都風靡咗呢個中國咧呢2年啊嚇，咁佢亦都特別去被邀請係嚟到香港咧，去同我哋去講解點解要護肝啦，同埋有乜嘢嘅食材可以係協助我哋去護肝嘅。咁呢個可以問翻你嘅朋友啦。咁如果係因為我知道好似佢哋啲票都差唔多係購完㗎啦嚇。咁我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咁我交翻俾阿 Ray 先。